沖泡方式亦都好簡單，準備一個茶壺，加入1.5湯匙嘅桂花，用室溫水沖洗一下，然後將啲水倒咗佢，再加返適量嘅熱水，80度左右係最好嘅，冚住焗10分鐘。喺杯度加1湯匙嘅蜂蜜，倒入桂花茶，撈勻就完成啦。唔使開火，焗就搞掂嘅一杯茶飲，而且非常香，微微甜亦都好好飲，仲可以代替嘢飲添，真係好唔錯㗎。